咪係咯，轉頭唔記得啦。 N 姐都話悠遊嘅。我就係花尾村。因為我有 N 姐嘅。喂，有車公廟喎。佢覺得我哋老。佢嗰個車，知道今朝喺車公廟嗰度搭過嚟咪得咯。唔係啊，你入咗閘出閘就係呢度㗎啦。我同阿姐講話邊啊？本身買翻屋企啊，邊個響電話啊？快低死啊！咁佢睇下有2分鐘。哇！我10點做啊！我睇嚟都差唔多10點嘅。你趕時間。梗唔好嘅，但係邊行嘅？呢個冇啊，但係邊行嘅？佢行 A 股先。A 姐話 A 姐話佢又唔得，我都唔知係邊個。N 姐你唔知？成日整甜品，都係一次。嚇？成日整甜品去，因為你次跟去大陸。嗰次去邊度？人哋請一麥糯米酒去飲醉。係啊，嗰次佢冇份上，嗰次佢哋冇份去，佢哋冇份去啊！猜就有份嘅飲酒㗎。係啊，佢同同阿松哥啊佢哋。甜甜地係嘛？我係咯。嗰次你冇份嘅，嗰次你冇份。冇，嗰次係得我哋兩公婆嘅啫，係得我哋兩公婆嘅嗰次。犀利喎！係得我兩公婆。